荷蘭人 Google 咧就喺1991年咧，咁即係30幾年前咧就發明咗 Python 呢個令到寫 program 好似寫英文咁容易明嘅 programming language 啦。咁到而家嘅 AI 世代啦，AI 啊、數據分析啊、back end 啊、中學嘅 STEM 教育啊等等都係用到 Python 嘅。咁可以見到 Python 響 AI 同埋雲端嘅應用開發咧，都係最多人用嘅編程嘅語言啦。咁無論你係 Python 嘅新手或者老手咧，咁其實你應該去參加 PyCon 去 update 下 Python 嘅最新發展啦，甚至乎係幫手繼續去改良 Python 啦。咁你嘅參與同埋你嘅意見咧，都對 Python 係好珍貴嘅。咁我自己就參加過日本嘅 PyCon APEC 啦、台灣嘅 PyCon APEC 啦，同埋美國嘅 PyCon US 啦，咁同埋就香港嘅 PyCon 都有參與嘅。咁 Python 咧，咁其實係一個 everyone pay 嘅 conference 啦。咁其實佢哋標榜就係想所有人咧都去出翻分錢嚟去參加呢個 conference，去令到呢個 Python 嘅 conference 嘅支出咧，咁能夠係由參與者去提供嘅。咁 PyCon 除咗一般嘅 conference 有嘅，例如 keynote 嘅演講啊，一啲一般嘅講座啊，同埋一啲嘅 lightning talk 幾分鐘嘅短講之外咧，呢啲單方面聽 speaker 單向嘅分享啦，咁 PyCon 亦都有一啲互動性多啲，你嘅參與度可以多啲嘅，例如有 workshop 啦，咁你可以一度聽住個speaker 去講點樣去做啊，咁你都喺台下邊咧，咁喺呢部電腦嗰度咧，亦都跟住 speaker 嚟去做啦。咁亦都有一啲嘅攤位啦，咁通常咧係由一啲嘅sponsor 啊，即係一啲例如可能係佢哋係公司啊，有啲一啲嘅僱主啊，同埋一啲嘅社群咧，去講翻佢哋個公司提供啲乜嘢嘅服務啊，提供咩產品啊，又或者係僱主佢可能想請啲乜嘢嘅人啊。同埋一啲嘅社群可以介紹翻，哦，其實有唔同嘅本地同埋一啲嘅區域性嘅社群，你可以參與嘅喎。咁除咗係 workshop 攤位呢啲之外咧，咁亦都有一啲叫做 development speed 嘅 com 嘅活動，咁就喺嗰個 PyCon 嘅之後就會舉行嘅。咁我可以分享翻我喺美國 PyCon 嘅經驗啦。咁我就去美國 PyCon 嘅 Development Speak 嘅時候咧，咁我其實原先係有諗住係想參加做 mailing list 系統嘅 mailman 嘅 project，去幫手去 contribute 翻一啲嘅可能bug fix 啊，一啲 enhancement 啊咁樣啦。但係咧最後咧，因為朋友嘅介紹之後咧，咁我就參加咗一個之前我完全未聽過一個叫 Beware 嘅 project。咁其實佢係一堆嘅 Python 嘅 software 啦，咁就可以俾用戶一啲開發者去用 Python 去寫一啲 cross platform 嘅 GUI base 嘅圖像界面嘅應用程式啦。咁我就喺嗰一日咧，就朝頭早就係坐咗喺嗰個Beware 嘅創辦人隔離咧，咁就一度喺度睇緊 Beware 唔同嘅 project 啊，同埋佢嗰個嘅啊 project 入邊到底佢嗰個 structure 個結構係點樣啦？佢裏邊 source code 到底做緊啲咩嘢啊？咁食完晏之後咧，咁啊開始咧就揀咗其中一個。good first issue，即係俾新手容易啲去上手嘅一啲嘅 project issue，就去參與其中啦。咁我就最後咧就貢獻咗成百幾行嘅 Python 嘅 source code，咁最後咧就攞到呢個Beware 嘅創辦人一個嘅 challenge con 啦。咁如果你係想多啲嘅 interactions 咁你其實你咧有其他嘅機會，你可以參與一個 Python 嘅貢獻出嚟啦。咁例如你可以做session host 你可以做PyCon 嘅義工同甚至乎你可以進一步可以做 PyCon 嘅籌委添，係啦。咁 PyCon 就同其他 open source project 同埋專業組織咧，都有採用同埋執行一個叫 Code of Conduct 行為準則嘅指引啦。
咁其實佢係防止唔同形式嘅騷擾啊，甚至乎係人身嘅危險咁樣嘅，咁令到你去享受參與 PyCon 同埋呢個 Python 嘅社群啦，亦都係言語上亦都係表達到歡迎唔同嘅人啦、唔同意見嘅人啦、唔同背景嘅人啦、唔同程度嘅人啦去參與呢個 Python 嘅社群嘅。希望你睇完呢條短片之後咧，就可以透過 PyCon 同埋 Python 社群咧，去幫助到你去認識 Python。咁下集心路歷程咧，咁就再講下其他啲科技啊、啲 open source 嘅嘢啦。拜。